嗱，你睇下嗱，呢度咧就係超人燒鵝店啊！咁超人燒鵝店咧，佢亦啲嘢咧，亦都係非常之係經濟係非常之合理。嗱，佢啲燒鵝啊，不論係油雞啊，呢個豉油雞啊咁樣啊，亦都係非常之係靚仔㗎，係咪啊？係咪好靚啊？嗱，隔離呢個燒鵝嚟講咧，佢亦都係燒得非常之係唔同嘅喎。嗱，你睇下燒鵝係咪啊？咁如果你三鄉嗰度嗰啲燒鵝啊，我諗相信啲冇呢個超人燒鵝店燒出嚟咁靚啊！你睇啲叉燒係燒得非常之焦香㗎嚇，係真係呢個燒臘師傅咧真係好嘢啊！嗱，呢啲燒肉你睇下，燒肉咧亦都非常之係燒得好靚仔嘅。咁隔左手呢邊咧，呢度咧就係啲燒鴨。燒鴨同燒鵝咧係有一分別嘅喎，你留意下啊，係唔同㗎。嗱，呢個燒鴨，咁呢個係燒鵝所以咧就唔同㗎。咁佢呢度咧亦都有啲白切雞啦咁樣。咁佢外賣單雙拼咧啲飯咧都係賣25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而家物價貴咗啊嘛，所以咧就啲嘢咧就係貴咗啊。正如老闆話齋，因為由於物價上漲咁25蚊一碟雙拼嘅臘味飯嚟講已經真係非常之係唔同嘅。嗱，你睇下啲價錢就知啦，係咪啊？係咪啊？嗱，你哋睇啲價錢就知道啦，係非常之經濟嘅，真係。嗱，啲叉燒啊，各樣嘢啊，亦都係燒得唔錯嘅喎。嗱，你睇下，啲乳豬啊都係108蚊一例嘅啫，係咪啊？例牌都係。咁燒出嚟係非常之係唔同嘅。咁今日乳豬叉燒飯咧都賣58蚊嘅喎，係咪非常之係性價比高啊？咁酬神嘅乳豬咧就一隻咧就720蚊，半隻就360，四分一咧就180蚊，咁非常之係經濟啊！咁呢啲叉燒嘅，叉燒燒得係非常之係靚仔嘅。咁秘製嘅烤鴨啦，140蚊一隻，70蚊半隻。咁頂級嘅貴妃雞啦，係78蚊一隻，就40蚊半隻嘅。咁隔離呢個咧就係燒鵝啦，你睇下燒鵝嗱，呢個燒鵝飯就35蚊。呢度係可能佢寫錯咗啦。呢個飯嚟嘅35蚊。咁如果係上裝我上裝飯咧就100，下裝飯咧就101蚊嘅。呢個飯係非常之唔錯啊！咁呢一間咧就可以講得係非常之係唔錯。你睇下拜神嘅大豬都係3880蚊一隻嘅喎，係嘛？係非常之靚仔啊！呢個係咪好靚仔啊？係非常之靚仔㗎。咁價錢咁質素嚟講超人燒鵝店啦，唔怪得咁多人捧場啦嚇。咁佢啲兩餸飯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嘅兩餸飯係唔錯嘅。即係呢啲又睇下啲叉燒啦，係嘛？啲叉燒就燒得非常之係靚仔啲叉燒燒鵝不在話下啦更加靚啦咁樣咁呢一度咧就亦都係有兩餸飯嘅呢度。嗱，佢仲有啲鮑魚嘅花膠盤菜喎，咁都係賣788蚊嘅咁如果喺香港嚟講咧，就呢間超人燒鵝嚟講係認真係性價比高啦，亦都係非常之係實際嘅。咁佢亦都有好多門市部嘅喎，門市部都好多真係包括香港、九龍、新界都有係唔錯嘅。
嗱，個超人燒鵝店嗰度咧，咁啊佢亦都有好多嗰啲菜小菜喎，睇下小菜，係咪好靚仔啊？係非常之靚仔喎，都有成30種咁多啊！所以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啲魚又靚啦，係咪？你睇啲魚都好靚，豬手啦咁樣嚇，各樣嘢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咁啊，超人燒鵝店咧，佢啲兩餸飯嚟講啦，係亦都係非常之出色㗎。咁佢嘅價錢嚟講咧，都係兩餸飯都係賣28蚊嘅啫喎，三餸飯咧係36啊，咁啊淨餸咧都係賣40蚊，咁啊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嘅。咁佢嗱你淨係睇下啲菜啊，係嘛，淥起上嚟都好青青綠綠㗎，咁可想而知啦，係咪啊？啲生炒骨啊，而家又拎咗出嚟啦，咁啊非常之係唔同啊，係嘛？好，至喺呢度咧，咁我又嗌一碟飯先，嗌一盒飯先嘅。嗱，你睇下嗱，呢度咧就係超人燒鵝店啊，咁超人燒鵝店咧，佢亦啲嘢咧，亦都係非常之係經濟嘅，係非常之好。嗱，佢啲燒鵝啊，不論係油雞啊，呢個豉油雞啊咁樣，亦都係非常之係靚仔㗎，係咪好靚啊？嗱，隔離呢個燒鵝嚟講咧，佢亦都係燒得非常之係唔同嘅喎。你睇下燒鵝係咪啊？咁如果你三鄉嗰度嗰啲燒鵝啊，我諗相信啲冇呢個超人燒鵝店燒出嚟咁靚啊！你睇啲叉燒係燒得非常之焦香㗎嚇，係真係呢個燒臘師傅咧真係好嘢啊！嗱，呢啲燒肉你睇下，燒肉咧亦都非常之係燒得好靚仔嘅。咁隔左手呢邊咧，呢度咧就係啲燒鴨。燒鴨同燒鵝咧係有一分別嘅喎，你留意下係唔同㗎。嗱，呢個燒鴨，咁呢個係燒鵝，所以咧就唔同㗎。咁佢呢度咧亦都有啲白切雞啦咁樣。咁佢外賣單雙拼咧啲飯咧都係賣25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而家物價貴咗啊嘛，所以咧就啲嘢咧就係貴咗啊。正如老闆話齋，因為由於物價上漲咁25蚊一碟雙拼嘅臘味飯嚟講已經真係非常之係唔同嘅。你睇下啲價錢就知啦，係咪啊？係咪啊？你哋睇啲價錢就知道啦，係非常之經濟嘅真係。嗱，啲叉燒啊，各樣嘢啊，亦都係燒得唔錯嘅喎。你睇下，啲乳豬都係108蚊一例嘅啫，係咪啊？例牌都係，咁燒出嚟係非常之係唔同嘅。咁今日乳豬叉燒飯咧都賣58蚊嘅喎，係咪非常之係性價比高啊？咁酬神嘅乳豬咧就一隻咧就720蚊，半隻就360，四分一咧180蚊，咁非常之係經濟。咁呢啲叉燒嘅，叉燒燒得係非常之係靚仔嘅。咁秘製嘅烤鴨啦，140蚊一隻，70蚊半隻。咁頂級嘅貴妃雞啦，係78蚊一隻，就40蚊半隻嘅。咁隔離呢個咧就係燒鵝啦，你睇下燒鵝嗱，呢個燒鵝飯就35蚊。呢度係可能佢寫錯咗啦。呢個飯嚟嘅35蚊。咁如果係上裝我上裝飯咧就100，下裝飯咧就要101蚊嘅。呢個飯係非常之唔錯啊。咁呢一間咧就可以講得係非常之係唔錯。你睇下
拜神嘅大豬都係3880蚊一隻嘅喎，係嘛？係非常之靚仔啊！其實係咪好靚仔啊？係非常之靚仔㗎，咁嘅價錢，咁嘅質素嚟講啊，超人燒鵝店啦，唔怪得而家咁多人捧場啦嚇。咁佢啲兩餸飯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嘅兩餸飯嚇，係唔錯嘅。即係呢啲又睇下啲叉燒啦，係嘛？啲叉燒就燒得非常之係靚仔嘅，啲叉燒燒鵝不在話下啦嚇，更加靚啦咁樣嚇。咁呢一度咧就亦都係有兩餸飯嘅呢度。嗱，佢仲有啲鮑魚嘅花膠盤菜喎，咁都係賣788蚊嘅嚇。咁如果喺香港嚟講咧，就呢間超人燒鵝嚟講啊，係認真係性價比高啦，亦都係非常之實際嘅。咁佢亦都有好多門市部嘅喎，門市部都好多啊。真係包括香港、九龍、新界都有啊，係唔錯嘅。嗱，個超人燒鵝店嗰度咧，咁佢亦都有好多嗰啲菜小菜喎，係嘛？睇下小菜，係咪好靚仔啊？係非常之靚仔喎。都有成30種咁多啊，所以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啲魚又靚啦，係嘛？你睇啲魚都好靚，啲豬手啦咁樣嚇，各樣嘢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咁超人燒鵝店咧，佢啲兩餸飯嚟講啦，係亦都係非常之出色㗎。咁佢嘅價錢嚟講咧，都係兩餸飯都係賣28蚊嘅啫喎，三餸飯咧係36啊，咁淨餸咧都係賣40蚊，咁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嘅。咁佢你淨係睇下啲菜啊，係嘛，淥起上嚟都好青青綠綠㗎，咁可想而知啦，係咪啊？啲生炒骨而家又拎咗出嚟啦，非常之係唔同啊！好，至於呢度咧，咁我又嗌一碟飯先，嗌一盒飯先嘅。